逢星期一至五午夜12點到2點，素心聲熱線18721112。今晚呢個時間咧，洪紹峰揀嚟呢一首歌咧係有特別嘅意思嘅，主要或者唔係講主要啦，其實所有嘅意思就係為咗迎接今晚洪紹峰請嚟嘅呢一位朋友，呢位癲嘅人啊，請佢出嚟先。係你哋好，我係小米。係啦，啊小米咧就係我哋數碼三台啦，數碼大千台係啦，足球唔係波足球龍門陣。唉，對唔住，因為你個節目名改過啊。唔緊要啊，人生係咁樣噶啦。你知唔知點解嘅咧？我會專登揀呢一首歌。其實咧，我唔知你呢首歌聽過未咧？我聽過啊，你聽過？呢隻歌唔係，真係冇約定嘅。呢隻歌就係我而家電話嘅鈴聲啊！我同你簡直唔可以唔一齊做節目啦，今晚就係我電話嘅鈴聲。我講少少資料，呢首歌咧就係由內地一個小朋友啦，叫烏達木啦，佢自己本身咧就係蒙古人啦。係佢參加一項比賽咧，佢就唱咗呢首歌叫《夢中的鴨吉》啦。中國達人 show 係啦，嗰個節目係冇錯啦。咁係呢個現場嘅錄音個版本係好真實嘅。咁所以鴨吉咧喺蒙古語裏邊咧就係解媽媽。咁佢自己現實生活裏邊咧，佢自己嘅媽媽係死咗，係佢爸爸都死咗，佢爸爸後嚟亦都死咗咁呢一首歌就係講喺夢裏邊見到自己嘅媽媽，然後呼喚自己嘅媽媽。咁所以其實我最初睇呢個片段嘅時候，聽呢一首歌嘅時候，我都流眼淚，我不斷流眼淚。點解會揀嚟呢一支歌咧？主要就係我覺得你喺我眼中咧，就係一個好感性嘅人。係呢隻第一次睇呢段片，我都流眼淚，因為我同佢一樣。父母都唔喺度，即係冇人比，即係更加有個感受。即係講係，即係唔能夠點講。但係每一次我聽你嘅歌，尤其你屋企聽咧，
我多數都一定喊。我覺得你個人咧嚇其實就係鐵漢柔情咯。我自己所睇到嚇，雖然表面上好似你係哇好粗豪啊咁，但係其實我睇到你內在有一種嘅溫柔咯。咁同埋仲有咧就係，雖然內在有一種嘅溫柔，但係我覺得你對電台咧嗰種嘅感情咧，唔係淨係用心，唔係用真去可以形容到啦。我覺得你直頭咧係嗰種，如果你見到一啲唔好嘅嘢嘅時候，你係嗰種錐心裂肺嘅痛心。如果你見到好嘅嘢嗰陣時，你係會飛到飛過九重天嘅嗰種雀躍咯。我覺得呢一種真係對電台嘅一種真真實實嘅愛，而我哋喺電台媒介係好需要呢啲人咯。嗱，我講俾你聽，今日咧喺我哋嘅 Facebook 嗰度咧，我洪紹峰咧專登咧就係揾我嘅助手啦，阿子豪啦，就寫咗少少介紹。咁咧就係咁寫嘅。峰峰老師今晚請咗 DBC 3台數碼大展台足球龍門陣監製小米大哥打頭陣，呢個係佢寫嘅嚇。外剛內柔嘅小米將會盡訴心中電台情意結。記住留意晚上12點正洪紹峰嘅時段啦。但係我覺得仲未夠，於是咧喺臨做節目嘅時候咧，我專登係寫多一段嘅。呢一段你冇睇過嘅。呢一段咧我就係咁形容嘅。我話如果你曾經深愛電台，流住熱血，你今晚要聽小米，佢係癲嘅。其實我唔係咁講，他是瘋子，即係佢係瘋癲嘅。講電台會講到咬牙切齒，透露出一種比真感情更真嘅感情。電台係佢嘅生命，歡迎你，小米，歡迎你，多謝你。即係俾你講到，我唔知點講啊！真係，即係其實比起你，我都可能，其實你瘋啲定我瘋啲咧？唉，嗱，講真，係可能我同你一樣咁癲，但係我自己覺得咧，你癲過我咯。係，因為我聽你嗱，我識咗你4個月啦。係吓，大家因為都係做夜晚節目啦，經常有機會見面啦。吓，咁你就好客氣稱我做洪公子。我就叫你做小米啦。係每次咧喺啲餘閒嘅時候咧，聽到你講電台咧，你總係好痛心咯。我好中意你呢種感覺，因為我覺得你如果唔係真心愛電台嘅人，你唔會講出咁樣嘅說話咯。係我所以今晚咧，我覺得既然咁多人係中意聽電台，聽呢個我哋 DBC 亦都係一個有心嘅聽眾。係我覺得咁所以不如我就請嚟我哋有心嘅一個節目主持人，同大家講下佢對電台喺佢身體裏邊流嘅嗰份熱血咯。就係咁樣咯。係，多謝。咁電台點講咧？因為我細個咧，其實又唔係屋企窮，但係嗰個客觀環境好得意。我住嗰條村咧，就收唔到電視嘅，唔知點解。咁亦唔係話可以嗰時即係父母又要出去打工，咁你點樣咧？但係我屋企有部收音機，咁我細個就係聽住收音機，睇住收音機由 AM 轉去 FM，睇住即係商台，聽住商台，跟住聽港台，香港電台第2台，睇住一路電台點樣演變，即係呢個習慣一度保持到我成年中年。結咗婚之後，我每晚都會即係多多少少一定抽啲時間咧聽一聽，究竟而家個電台係點樣？係咯，我就知道，所以喺你嘅眼中咧，你好似感覺到電台一種墮落啊，係咪？可能變咗，可能即係點講咧？個年代變咗啦嘛，人要求唔同咗啦嘛，即係以前嘅電台，我哋會聽到好多歌，好多DJ。點樣鋪排一隻歌，講啲嘢係好合題，但係而家唔需要啦嘛。乜你講到咁奇妙啊？唔需要，因為佢覺得歌係只要呢個歌星紅，或者佢受歡迎，佢係第一首播呢個歌出嚟就得咯。我就中意你呢一種黑色嘅幽默，係即係佢覺得唔需要啊，呢個歌好聽咪得咯，或者。即係更可能可能我更低層次啲係乜嘢咧？根本可能部分嘅 DJ 佢都唔識點樣介紹呢隻歌，即係有冇做功課？可能佢都有啲可能冇啊嘛。所以點解電台你會近呢咁過2000年後，你唔覺得電台其實係有啲即係淪落到可有可無，直到即係可能而家你會覺得哦。終於 DBC 出啦，
一紮嘅 DJ，以前我哋覺得經典嘅 DJ 坐行埋一齊，嗰種巨大咯。即係你哋可能覺得啊，你小米你喺度打工，你梗係咁講啦。其實唔係，你反觀翻聽而家嘅電台，同而家我聽翻去 DBC 嗰啲嘢係兩樣嘢。我唔知你哋覺唔覺得？你講多啲，我好有興趣聽，因為咧阿小米咧係一個除咗講嘢咧係會所謂我頭先所形容嘅咬牙切齒之外，其實佢人好幽默嘅，係同埋佢咧係出口成章、出口成文嘅，佢係非常有趣嘅一個。我覺得喺 DBC 呢一度從來未見過一個係同佢咁樣氣質嘅人，佢真係結合咗啦嚴肅啦，同埋搞笑啦，幽默啦，同埋我甚至我覺得係淡靜咯。雖然你係成日喐嘅，而且你眼神係好銳利嘅，但係我睇到你內心嗰種靜同埋穩定咯。多謝你，真係好少人咁讚我咯。不過就因為我細個，即係因為我細個就一部收音機陪住我長大。你話其實即係你點樣陪你長大，你其實好難講。可能有啲人係你屋企好有錢，但係我由細到大就由細個每日放學，因為睇唔到電視屋企，因為嗰條天線嗰時我啱啱搬去嗰個屋村，好得意，收唔到電視。每日唯一一個娛樂就係同隔離屋嗰啲講，你今日聽咗我諗空中俱樂部未啊？聽咗未啊？咩內容啊？拼佢嗰時仲有啲嗰啲叫廣播劇啊嘛，會買啲電影翻嚟會做廣播劇嘅喎嗰時，會買一連串邵氏嗰啲會做廣播劇，我哋每晚都聽。嗱，我想問你啦，因為有一個咁樣嘅觀點，我覺得幾有趣嘅，就係話有人咧提出就係話，而家香港嘅電台媒介咧就太過依賴報紙，就甚至乎可以講話係淪為報紙嘅一個附屬品。如果大家想象咧，如果係冇報紙，有一日係全香港都冇報紙咧，似乎佢哋就做唔到一個節目噶啦。原因咧就係佢哋都係好中意攞報紙嚟講，由朝頭早一路講到晏晝，然後晏晝一路講到夜晚黑。我唔知道佢哋講嘅論點係咪好獨立、好特別啦，但係呢個係一個事實啦，大家都會知道嘅。咁所以有一個咁嘅講法咧，就係話，喂，咁樣好似唔係好掂，但係有啲人就提出相反嘅意見啦，就係話其實好啊，咁樣你電台講報紙嗰啲料，咁唔睇報紙嗰啲人，咁啊可以知道報紙嗰啲嘢咯，同埋未睇到報紙嗰啲人咧，其實佢咪知道報紙嗰啲人咪可以即係唔睇報紙啊之類。咁但係我又會覺得聽起嚟好似好有道理咯，但係從另一個角度嚟講，你又會覺得，咦？咁如果你睇咗報紙，咁你就唔使聽電台咯？點？唔係，就另一樣嘢啊！其實你睇報紙咧，個個都識睇，因為你唔係文盲啊嘛。但係你點樣轉化出嚟講出嚟俾人聽咧？其實唔容易啊。所以你所有主流嘅傳媒其實都係行緊呢個模式噶嘛。無論係我哋嘅友台或者敵台，都係行呢啲模式嘅朝頭早。但係點解有時你覺得佢唔好聽咧？因為佢根本佢都唔知點樣解構嗰張報紙。OK， 有另一個觀點咧，就係話。雖然你話你就算好叻去解構嗰個報紙，但係畢竟你呢啲都係人哋嘅嘢嚟嘅，即係人哋嘅一手嘅資料。咁你咁樣嚟用咧，其實係有一種竊盜啊，即係一種偷嘅嫌疑啦。另外咧，就有人提出咧，就話其實你話如果你講報紙嘅料，咁其實可以幫嗰啲唔睇報紙嗰啲人咧睇，即係聽咗啦咁。但係問題就係，因為睇咗報紙嗰啲人就會唔聽你。咁所以佢哋就話，點解你唔設計一啲嘢、諗一啲嘢、度一啲嘢出嚟咧？就係睇咗報紙嗰啲人又會聽你嘅，冇睇報紙嗰啲人又會聽你。你對於一個咁嘅觀點咧，人哋嘅觀點你咩睇法啊？即係其實係睇呢個人夠唔夠創新啊嘛。有啲人係覺得呢條路行開成功啊嘛。邊個即係你求變呢兩個字，其實寫又會夠膽啫。實質求變唔係個個夠膽噶嘛。如果因為呢個佢覺得呢個即係所有呢個 flow 係成功嘅，多數我哋嘅即係香港嘅創作媒體都係咁樣噶嘛。電影拼起嚟僵屍系列得嘅，咁咪全世界僵屍咯；英雄片系列得嘅，咪全部英雄片咯；電視嘅你第一集得嘅，第二三集咯。我知，但係點解你見到呢個電台嘅聽眾流失，你會係咁憤慨咧？因為其實我哋電台，當你流失嗰時候，我哋其實做電台嘅人有冇諗住留住以前曾經聽電台嘅人個聽眾嘅心咧？
有冇諗過啊？即係有冇諗？其實所謂嗰啲高層有冇諗過啊？你睇近年即係嗰啲主流嘅即係電台啦，其實有冇改過啲節目咧？你話有冇啊？冇啊嘛，你仲有咁留意？你睇下以前，其實你打翻開以前嘅電台歷史，其實差唔多1年到或者半年或者9個月，佢哋啲節目會調上調落，係啊，會變嘅。會變會即係嗰啲所謂紅嘅人，本來做咗朝頭早嘅，佢會擺翻去夜晚，因為佢諗住擴闊嗰個即係聽眾嘅路線。但係近年你有冇啊？做嗰個節目根本幾年都冇變過嘅，因為佢諗住，哇唔好啦，唔好搞啦，哇而家僅餘嗰啲我哋呢啲 keep 住，哇用乜嘢調一調，連嗰啲聽眾都冇埋，就驚呢樣嘢啊嘛！大家即係其實冇諗住個創新，冇諗住培養啲更好嘅即係DJ 或者主持，其實冇啊嘛。嗯，即係其實冇做過呢啲嘢嘛。所以你覺得電台流失咁多嘅聽眾，其實唔係必然嘅？你覺得係因為啲人即係你其實可能係即係嗱，其實香港電台講真坦白，發牌嘅有幾多個啫？咪來來去一隻手數得晒啦，啱啱先？嗯。但係其實你有冇認真做咧？近呢10年，坦白講冇啊。有冇揾個好嘅人才翻嚟做啊？冇啊嘛。可能將貨就價啦，其一啦。可能有派別啦，我估啫呢啲吓，即係我因為我用一個聽眾嘅心態諗啊吓，即係如果唔啱啊，洪公子你可以指正我。唔好咁講，即係其實有冇諗過點樣做？其實好緊要呢樣嘢。點解啲聽眾會流失？係咪即係啲人唔會再聽電台？其實佢哋有冇諗過呢樣嘢？同埋點解啲人唔聽電台？係咪真係咁？啲人覺得係80後、90後？話聽電台好 out 啫，係咪其實真係呢樣嘢？我唔相信咯。啲人你梗有一段時間空閒，梗咩人？梗有一段時間會寂寞。其實需要有時係咪電視能夠陪到你啊？唔係一定噶嘛。收音機就會啊嘛，體積細，你可以去到邊度都可以擺張床又得，擺喺洗手間又得。因為我成日都係咁樣噶嘛。OK， 我想問你咧，如果你係咁愛電台啦，身體係流住電台嘅血啦，唔係你係，我真係覺得係咯。你仲會點樣形容電台同你之間嘅關係咧？即係其實就我又唔，即係你可能講到我又覺得太偉大，其實就只不過我就因為從小到大真係好中意聽電台，有幸即係入到呢個媒體。即係我因為我嘅即係即係我又唔敢話我可以創造咩革命，但係即係我希望我能夠帶出啲即係認真俾人聽到個好東西咯。但係呢啲嘢可能你哋講即係乜嘢啫？係好虛無縹緲，但係即係我永遠覺得一樣嘢認真未必實嘢，但係一定唔會輸。嗱，呢樣嘢我係中意你嘅。係因為睇住你咧，係同你嘅一班手足咧點樣拼搏啦。咁同埋因為亦都有一段時間咧，我做 DJ 訓練班，亦都訓練你嘅班兄弟啦咁樣吓。其實睇到你點樣係處理你嘅工作啦，你嘅態度啦，同埋你點樣同你嘅團隊一齊合作咁樣。其實係睇到你係有陣時即係譬如我坐喺度咁樣吓，平時嘅時間，然後你坐喺度，然後你同佢哋講一啲說話咁樣。喺你啲說話裏邊咧，就流露出一種你對電台一份執着，同埋要求啊。同埋勤力啊，我覺得，即係同埋尊重，我覺得呢啲嘢好重要咯。我自己覺得，而家喺呢個世代裏邊，仲多唔多一啲好似你咁樣嘅電台人咧？我恐怕真係唔係好多咯。都有嘅，有嘅。唔係有，當然有啦。但係我依稀有啲嘅感覺咧，就係我覺得好似以前多啲咯。冇辦法嘅，即係好多人都可能轉咗第二個媒體發展啊嘛。但係其實就我覺得就如果你諗住做一份工作咧，可能而家啲年青人咧就比較會點講咧，就可能耐性啊，即係個耐性好緊要咯。即係會覺得點樣可以先做得最好，但係佢哋冇諗過。OK， 送呢一首歌俾你聽。我真係揀嚟送俾你聽嘅，知唔知啊？阿刀郎唱歌啊，刀郎又似你啊。克里木菜
君，去到边上，零星时种下了一颗葡萄。果园的姑娘哦啊，那儿还有精心配着绿色的小苗。迎来了雪水把它浇灌，搭起那藤架让阳光照耀。葡萄根儿扎根在我土，长长藤儿在心头缠绕，长长的藤儿在心头缠绕。講真啦，小米啊，係我揀呢首歌咧，真係為你而揀嘅，因為我覺得你係一個有粗線條，即係嘅一個男人咯，係一個男人咯，我覺得你係。但係會唔會有另啲暗示啊？冇刀郎啊嘛，係刀郎你會唔會話我係披着羊皮的狼啊？唔會，我話刀郎係一個男人，小米哥都係一個男人，係我只係呢個意思啫。係 OK， 時間已經去到晚上嘅12:26嘅啦。洪朝豐，歡迎你繼續留晒喺我哋 DBC 2台。长长藤儿在心头缠绕，长长的藤儿在心头缠绕。葡萄园几度，春风秋雨，小苗儿已长得又壮又高。当枝头结满了果实的时候，传来克里姆林宫的喜报。姑娘啊呀，我可去伸手瞧，找去了一串串甜美的葡萄，吐露芬的葡萄熟了，那儿喊的心儿醉了，那儿喊的心儿醉了。吐露芬的葡萄熟了，那儿喊的心儿醉了，那儿喊的心儿醉了。我好中意嘅一首歌啦吓，呢一首歌咧就係吐魯番的葡萄熟了啦。聽過呢一首歌未啊？小米未啊？送俾你噶，多謝你。唔係因為咧呢一首歌咧，佢有一種
地道嘅風情，其實咧係一首新疆風格寫成嘅歌嚟嘅嚇。咁我覺得唔知點解咧，我係即係除咗你話刀郎嘅聲音令我諗起你之外咧，你有嗰種嘅草根嘅味道嚇，好有原野啊！原野我反而冇諗咁多嚇，坦白講，我係諗到草根咯。即係嗰種草根有種真實嘅感情，即係扎根喺大地嘅嗰種好真實嘅感情咯。你冇覺得好奇怪？我識咗你4個月，但係我好似好了解你咁。可能你即係見嘅事比人多咧，即係個經歷咧，其實即係每一年你見咁多事咧，個經歷都係即係加深咗個人噶嘛。我唔知啦吓，總之如果大家有興趣，即係同我傾心事啦，可以打呢個電話咧，就係1872112啦。咁同埋我仲會留下小米多一陣嘅，因為原來有一啲聽眾咧已經有發表一啲嘅說話係同小米有關嘅，好唔好啊？覺得我哋傻傻地係嘛？輕鬆啊，輕鬆啊，好啊。哦，多謝，輪到我講多謝啦。吓，真係輕鬆啊，好啊。即係通常人哋以為你做呢啲咁 opening 咧，可能會點講啊？會可能嚴肅少少，懶靚仔嗰隻咧，即係可能叫做玩埋把聲嗰啲咧。喂，洪朝豐，即係錯聲嗰隻。係咯，你玩到噶嘛？因為你教過我哋啊嘛，係嘛？係。第二個我唔敢講啊，你教過我哋，你有教過我哋點樣玩呢把聲噶嘛？但係你冇做啊，即係其實都好啊，我好舒服啊。總之最緊，其實我覺得播出嚟最緊要舒服。我想突破自己啊，你知唔知啊？我明嘅。其實一個廣播人咧，一個創作人要突出自己，唔係突出自己，突破自己係好難嘅。但係你肯突破自己，已經行，即係叫跨進咗一步咯。好多人都係固步自封啊嘛，4個字。因為你即係坦白啲講，呢個尤其是我哋可能點講，老一代啲人啊，好中意食老本啊嘛。好，無論點樣都好啦。今日咧，洪朝豐請到阿小米嚟到啦，冇錯啦。咁就係有一啲嘅聽眾嘅回應喺 Facebook 嗰度，好唔好啊？我都讀下俾大家聽啦。咁啊呢位朋友咧就係阿 Keith 啊，佢就話：小米兄，你講得對嘅。我相信 DBC 嘅實力將會建立新嘅廣播市場方向。我更加相信大班嘅眼光同埋決定。我唔係擦鞋，我係聽到你哋嘅心意嘅。有咩反應啊？你呢個人即係知道電台真正嘅電台係乜嘢咯？OK， 有另外一個咧就係Man Vivian 佢就話超級極度非常覺得呢一度同其他台咧係完全唔一樣嘅。其實我之前咧冇聽電台已經8年嘅啦，就係因為我真係好失望。但係我真係覺得呢度就係唔一樣嘅，言之有物，唔係只係懂一堆勁嘈嘅笑，唔係話只係八卦。係有誠意嘅選歌，有感覺嘅歌，同埋我最憎嘅一件事咧，就係而家咩台都好啦 ，DJ 懶音多到喊，好哽耳。只要你有懶音咧，我已經會直接即係已經會直接熄機轉台。點解而家呢個世代係咁嘅咧 ？DBC 係新台，但係因為主持都係有經驗嘅主持啦，冇懶音。除咗新 DJ，我會忍你一陣，但係請你盡快改善懶音。我真係好希望佢哋會重視咯。係有啲咁樣嘅回應啊，我都覺得幾得意啊。係咯，啱啊，啱。係咯，咁都叫做不枉今次我哋花咗少少時間，即係透露大家對電台嘅心聲。係其實我喺星期6啦嘅同一個時段啦，當我同阿時師同阿子豪咧一齊做節目，即係子夜思呢個節目嘅時候，我自己有一個3分鐘嘅內心獨白，我都係講電台嘅。希望大家可以聽下，到時俾下意見。好啦，阿小米。係咁先啦，多謝晒你啦。多謝你。唔係咁講，你要繼續去監製你而家同我哋競爭緊嘅嗰個足球良性競爭龍門陣。OK， 多謝晒你吓。OK， 好啦，其他嘅聽眾想同洪朝豐傾偈，我哋有時間嘅，直到2點鐘。我哋電話就係1872112，1872112。頭先呢送俾阿小米嘅嗰首歌咧，就係可以講話係一個新疆嘅